大家好，又見面啦！我哋今日咧嚟到咧城市中心公園資產龍源華府，見面大概20萬方嘅一個樓盤嘅。而今日咧，我哋帶大家嚟睇呢套咧就係115平方，大概1238尺左右嘅4房2廳2廁一個單位。首先一入嚟咧，左手邊呢度咧可以睇到，我哋就一個超級大一個陽台嘅。佢同我哋上期睇嗰個88平方嗰個係一樣嘅，可以改成睡房啊或者兒童房。而知道咧，我哋呢個房咧係只算一半嘅面積，大概就係3個方。你用3個方嘅錢就可以買一個6個方嘅房。穿過咗走廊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睇到我哋個起居室啦。起居室咧，你第一時間發現佢一個特點，亦或係亮點，你可以睇得到嘅，就係南北通道一個設計。然之後咧，南北通道嘅設計咧，佢嘅採光效果咧係其他戶型冇得比嘅。首先咧，我哋睇下呢個超闊嘅大客廳，佢有4米闊咁闊嘅。然之後咧，佢要滿足你擺一部100寸一個電視嘅一個需求。客廳闊，咁陽台一定就係闊噶啦。早晨咧，我哋可以嚟呢度咧飲杯咖啡，呼吸一下新鮮空氣噶。然之後咧，夜晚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喺呢度吹吹風，睇下下面一個花園嘅一個情況嘅。我哋都可以擺啲花花草草啊，都唔知幾舒服。除咗客廳有陽台之外咧，我哋一個餐廳都有一個陽台嘅喎。我哋陽台咧，你打開呢個陽台門嘅，吹住一個自然風啊，你食飯都食多幾碗啊。餐廳咧同廚房咧係取一個相連嘅設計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喺餐廳煮餸咧，轉過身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擺上一個餐台。而且咧，你可以睇得到呢個廚房嘅設計啊，真係比較闊綽嘅。你一家人齊齊整整喺呢度煮飯，都唔會覺得窄噶。而家咧，我哋睇嘅呢個咧就係一個公用嘅洗手間啦。佢係一個3段式嘅設計嘅。然之後咧，佢乾濕分離，所以話你呢度用得咧比較舒適舒服啲。啱啱咧，我哋入門睇咗左手邊咧就係第一個房啦。而家咧，我哋睇下其他房啦。佢嘅窗台咧係一個標配嘅，你可以睇得到佢嘅牆兩邊咧係有床頭櫃嘅，所以話呢個房係比較之闊綽嘅。然之後咧，再過嚟呢度咧，左手邊我哋可以睇到我哋一個兒童房啦。佢嘅陽台咧同我哋嘅床咧係連埋一齊嘅，所以話呢個設計咧可以睇得到佢呢個房間咧都係比較啲舒適。而家咧我哋就嚟咗咧主人房一個位置噶啦，你可以睇下呢個主人房。我哋上期咧88平方嗰一個啊，佢嘅房咧其實都可以嘅。你可以睇得到我哋呢個115平方嘅呢個主人房係多咗咩？衣帽間啊！然之後咧呢個廁所咧佢都係3段式嘅，比較舒適舒服啲嘅。主人房咧你可以睇到佢牆嘅兩邊咧都係放咗床頭櫃嘅，所以話都係比較闊綽啲。而家咧同大家總結一下我哋115平方，大概1238尺4房2廳2廁嘅一個優惠。我哋首期咧只需要5萬蚊嘅，月供大概4000蚊左右，就可以攞到呢個單位噶啦。今期咧我哋就到呢度。如果咧大家有咩問題咧，可以隨時私信我。如果想了解更多信息嘅話，記得繼續關注我咯。今期就到呢度，拜拜。